各位網上嘅朋友，你哋好，又係 Jack 哥呢，同大家跟進有關阿 Lin Key 余麗莎一啲嘅事情，同埋亦都講下哥哥呢以前發生過一啲嘅趣聞，好冇？一日係姊妹，一生係相隨嘅。咁呢篇嘅文章呢，就係 Elisa 余麗莎寫俾應該係祁爾蓮女士嘅。咁佢就咁寫啦。阿 Lin Key 鬼門關走咗一趟啦。佢又活着，從個醫院返到屋企啦。我哋通過電話笑阿 Lin Key 呢，返到屋企第一件事係咪又喺度食煙呢？阿 Lin Key 佢笑住咁講 ，Yes, of course。阿 Lin 佢今一次入醫院係為咗割去嗰啲咁嘅腐皮，換人工做嘅皮膚，手術嘅面積好大嘅。麻醉退後啦，亦都非常之痛嘅，所以佢表面係堅強，內心好驚嘅，一直不停咁同我講：我唔想去醫院啊，我乜嘢都唔想去做啊，只能夠祈禱同埋安慰啦。到醫院之後呢，有人送俾阿 Lin 呢鮮花，仲有送花嘅人係寫咗嘅信。阿 Lin 睇完之後呢，乖乖咁躺喺手術嘅床上邊接受呢個治療。呢一封信為何有咁大嘅推動力呢？令到一直喺度徘徊打圈嘅阿 Lin Key 女士去接受手術。送花寫信嘅人就係阿 Lin 一直以來最愛嘅兒子啦。咁大家可能好奇問啦，咁阿 Lin 嘅兒子到底又係邊個呢？張念。咁張念又到底係邊個呢？阿 Lin 佢話係阿張國榮個仔。咁當然啦，喺網上我都睇到好多嘅人士去質疑緊，究竟張念係咪佢個仔啊？冇嘅，咪等咯。因為阿 Lin、余麗莎同埋 Raymond Wong 佢話日後會有公佈噶嘛，係咪先？因為世界上永遠都係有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張念係哥哥張國榮個仔；第二就唔係。咁點解一定要企咗喺唔係嗰個立場呢？你係懷疑、係質疑、係善意嘅，可以等待啊嘛。咁對方冇話唔公佈一啲嘅，譬如 DNA 啊，或者更多嘅證據噶，係咪？等你逼得嚟冇用噶，係咪先？事實始終會係隨住時間出現嘅。咁Elisa 於呢，即係余麗莎，佢繼續咁講啦。我哋會喺呢無聲的告別，張國榮最後的玫瑰紀錄片呢，係披露信件嘅內容，一切都唔係編劇，而係生活入邊真實嘅寫照。我哋嘅製作團隊呢，喺今日喺洛杉磯同阿 Lin Key 見面，非誠勿擾。阿 Lin。講真啦，阿 Lin 呢，我都冇睇佢嘅資訊一段時間啦。而家聖誕來臨啦，係咪？我都送上我嘅祝福嘅。我希望網上嘅朋友仔啦，即係你哋睇到我個視頻，都送上俾一個病人同埋一個勇敢嘅女士，因為佢係癌症嘅末期啦嘛，係咪？癌症嘅末期，佢亦都好勇敢，收到佢嘅仔仔嘅信。收到佢仔仔嘅鼓勵，咁當然亦都有愛錫佢嘅人嘅鼓勵啦。咁佢決定做咗呢個手術。其實入去手術室嗰一剎那，我知道佢係好驚吓，佢唔知道入咗去會唔會出返嚟噶嘛。但係個上天就話俾佢聽：你未係時候要返嚟我哋嘅天國噶，你要繼續開開心心喺度睇一啲嘅事情嘅出現同埋發生，係嘛？咁我就送上祝福呢，俾祁爾蓮女士，即係阿 Lin Key 喂，聖誕快樂，同埋亦都祝福你以及張念同埋你嘅丈夫啦，同埋有一個咁即係重情重義嘅 Elisa 我亦都送埋俾余麗莎總之愛錫呢一啲病人一啲呢勇敢嘅病人嘅一啲人呢，我都送上祝福俾大家，聖誕快樂，開開心心，啱啱聽啊？咁你哋都送埋聖誕快樂俾我啦！我都係好人嚟嘅啫，係咪先？而家就講下哥哥張國榮先。
阿哥哥張國榮其實真係好單純、好可愛、好老實，亦都好受人歡迎啦，唔使講。咁喺80年代初呢，佢曾經咁講，佢又講出佢嘅心底說話。咁佢講過啲咩啫？吓，咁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咁啊，張國榮嘅外形俊美，而且好幼嫩，一副孩子呢，即係個樣啊，成日唔老㗎喎，係啊，真係啊，又調皮樣啊，又可愛啊，所以呢，請阿哥哥拍戲嘅人呢，哇，好多呢，通常呢，都要哥哥做一啲嘅純情少年嘅角色㗎喎。喺80年代初啊，咁對於啦，成日演嗰啲都未成熟嘅少年啊嘅角色，咁張國榮究竟中唔中意呢？咁啊，哥哥張國榮表示，即係已經演到即係有啲即係唔係好想啦，想改變一下嘅戲路咯，演一啲嗰啲性格比較粗獷啲嘅青年，唔知得唔得呢？咁啊，哥哥想咁噶，其實咁佢成日都有時又埋怨啦。埋怨自己嘅外形，成日都好似長唔大咁嘅，好似 baby face 咁噶。哥哥就話啦，真係好想啊，去整一次容噶，將呢啲咁嘅即係細路仔嘅面孔呢改一改，咁以後就冇人呢叫我演嗰啲咁嘅唔懂事嘅大孩子啦，係咪先？其實都唔使整啊，哥哥你真係十分之可愛，十分之靚仔又吸引，係嘛？正啊！咁話雖然係咁講啫，哥哥仲係被人呢利用佢嘅純情嘅外形，例如喺嗰個譚家明執導嘅《烈火青春》入邊呢，佢又純情一次啦。咁冇啊，天生純情，天生可愛，係嘛？呢啲係美事啊，啱啱聽咁就咁講啦。我接過呢套戲嗰陣時，知道佢寫嘅係80年代嗰啲青年。就想做就去做嗰啲大膽奔放嘅戲，咁戲中嘅我又有一場呢，同湯鎮業大打出手添，以為可以表現一下男兒嘅氣概，誰知咁唔使講啦，可能導演又要阿哥哥做翻一啲呢，即係可愛嘅baby face嗰啲，即係令到人喜歡嘅一啲角色，可能哥哥即係覺得咁啦吓，咁原來啦。哥哥喺個戲中呢，係個生長喺個富裕家庭嘅奶奶仔，好受人愛錫嘅，成日被嗰啲女孩子戲弄，而佢又好怕醜嗰隻嘅。咁有一次啦，同湯鎮業呢就相遇啦，被湯鎮業笑佢話佢係乜你個型咁嘅，咁類似仲搞住佢喺度，即係搞咗一大堆嘢添。咁佢忍無可忍啦，就當然就兩個就打咗起嚟啦。咁由此啦，不打不相識，係嘛？咁聽說啦，你同葉童係有一場呢，即係類似係打真軍一樣嘅大膽嗰啲咁嘅bombomb戲。咁有人問阿哥哥，咁哥哥佢就咁講：我嗰場戲，喂，我更加純情啦。我係喺阿葉童嘅引導之下做噶。初時真係有啲嘅被動噶，不過繼續咁做落去啦，我都有點嘅即係喜歡嘅，因為我嘅角色純情，但係唔老土，係嘛？咁張國榮真係終於講咗佢嘅心裏話啦。其實唔單止呢，即係阿哥哥係中意即係嗰套嘅叫做《烈火青春》啦，大家亦都一致呢，就贊同啦。哥哥喺嗰套戲入邊呢，係演得非常之好噶。係若果未睇過《烈火青春》，大家可以睇下嘅。我哋俾個大讚哥哥，哥哥到而家為止，好多人呢都好中意你，好懷念你噶。順便送埋即係聖誕快樂俾哥哥先。哥哥一定呢喺另外一笪地方呢，而家好開心嘅。你哋話係咪呢？同大家介紹下《烈火青春》呢套嘅電影先吓。咁《烈火青春》嘅原名係叫做《反斗幫》喎。係1982年上映嘅香港愛情電影嚟嘅，咁由譚家明呢就執導，張國榮、湯鎮業、葉童同埋夏文汐呢係有份做主演嘅，係1980年代香港呢新浪潮嘅作品之一。咁呢一套劇情呢就大概講到咩呢？就有個叫做即係湯鎮業嘅演員啦，就整日就喺度風花雪月，咁之後呢，就認識咗呢
留學去到日本歸來嘅夏文汐喎嚇。咁啊見面幾次之後就好快呢，就墮入愛河啦。兩個人想做就做嘅，生活係好寫意嘅，係冇乜嘢嘅生活嘅負擔啦。咁佢哋嘅朋友呢，當時喺個戲中呢，就張國榮啦，同埋葉童呢，亦都喺戲中做嘅。估唔到兩個又係臭味相投嘅一對，哇！即係天生一對咁上下啦嚇。咁張國榮喺個戲中呢，就演富家子弟嘅，終日就無所事事嘅喎喺個戲入邊。咁而葉童呢，就係一個模特兒嘅。佢哋相識嘅第一晚呢，犀利喎，就發展得好快喎，即刻嘣嘣嘣喺個戲入邊啦嚇。咁呢一個即係葉童呢嘅工作嗰陣時，就認識咗一位呢日本時裝界嘅活躍分子。咁佢就有意啦，提攜4個人，但係咁講到而家就費事講咁多啦。大家有興趣就自己睇翻呢哥哥呢同埋湯鎮業、葉童以及夏文汐當年演嘅呢一套戲啦叫做《烈火青春》。咁講完哥哥張國榮啦，又講完呢一個祁以蓮啦，而家講下余麗莎先。咁余麗莎我點樣係知佢些少嘅嘢呢？就係都係之前我講過啦，就係有視頻彈出嚟就話，咦，哥哥有個仔叫做張念，哇，真定假啊？咁當然我有質疑啦。之後我就知道原來有阿 Lin Key 呢個人係咪先？跟住之後呢，我就發覺聽下，因為通常都喺余麗莎同埋 Raymond Wong 嘅節目入邊呢，講及到余麗莎嘅事情嘅。我就發覺，咦，呢個余麗莎個人都好有情好有義喎。因為余麗莎曾經講過一句說話，我覺得都幾感動嘅嚇。問世間情是何物，愛是何物呢？若果呢個世間上有一啲好似余麗莎咁嘅人咁真係幾好啦，偉大嘅友情同埋愛。因為大家都知啦，根據余麗莎同埋祁以蓮Raymond嘅講述啦，呢一個叫做阿 Lin Key 呢，佢係有癌症嘅末期，係病得好犀利嘅，日日都係會有流血食唔到嘢等等等等。咁呢個叫做余麗莎呢，就當然啦係好有情義，佢就講咗一句說話，佢話佢會陪呢個阿 Lin Key 呢去到最後嗰一刻。咁我就覺得啦，哇！真係生死與共，患難見真情，哇！真係我好感動喎，係嘛？咁另外一樣嘢呢，因為我要留意究竟張念係咪哥哥嘅仔呢？咁我要揾出更多嘅原因呢，因為我好中意張國榮噶嘛，係咪先？咁我就等待咯，等佢哋有新嘅消息講，同埋當然啦，之後我就開始覺得我亦都好關注阿 Lin Key 啦，因為我想知道佢嘅身體要健康，因為佢係一個病人，我尊重一個病人，我希望佢每一日都可以開開心心，因為呢個阿 Lin Key 呢都好慘噶。佢早幾十年前啦，80年代初，成日俾一啲呢話，即係揸住支老千筆喺度作嘢嘅人話呢個阿 Lin Key 係老千呃人。其實嗰啲咁嘅作家揸住支筆亂寫24，佢話人哋老千，其實分分鐘佢自己根本就係老千啦。你有咩證據啫？不斷抹黑人，離晒譜噶係嘛？咁當然啦，我就要留意呢個余麗莎同埋 Raymond 一啲嘅節目啦，多咗就認識佢少少啦。我就發覺除咗余麗莎呢係一個都幾重情義嘅人喎。咁第二點就係呢，佢個人呢就好得意嘅，我發覺好似啲嗰啲穆桂英即係等等嗰啲叫做大情大性。你唔需要估佢個內心世界，或者估佢嘅開心定唔開心嘅，佢會顯現俾你睇。佢中意你，佢好開心，嘻嘻哈哈。若果佢唔滿意你，或者一啲嘢呢，佢唔會擺喺個心。唔需要你估嘅，好直接嘅啫。咁好過有啲大家有句成語有冇聽過？就係叫做知人口面不知心。有啲人係好虛假噶嘛。扮到懶係慈善家，懶係好人，懶係溫文爾雅咁唔嬲你嘅。其實佢個心呢，就整緊嘢去整蠱你啊，大佬。不斷去整，不斷呢就諗住整你幾鑊嘅，咁咪死咯。咁余麗莎就咪呢隻人比較直接啲嘅，唔使估咁做朋友嚟講，咁幾好嘅事係咪先？你唔需要估，佢中意唔中意，佢就會同你去傾嘅。咁好咯，係咪先？我認識咗咁多啦，係嘛？網上當然呢，有時有啲嘅寫話佢一啲嘅事情，我覺得
好似唔係咁準確㗎喎。咁啊，所以我就盡量有機會呢，都想睇下究竟余麗莎係一個乜嘢嘅人士呢。咁啊近排呢，我又睇到有人士呢，就咁樣去評價余麗莎㗎喎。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好冇？就當一個資訊啦嚇，係唔係？咁啊大家呢，就自己用大家嘅雪亮嘅眼睛去睇。咁啊呢位人士就話啦，余麗莎女士呢，喺過去嘅一年好多時候就被某一個人某一啲嘅嘅人士啦，即係一班我相信亦都俾啲報章同埋其他嘅網媒呢，係人身攻擊同埋抹黑嘅。但係余女士被抹黑個事件嘅真相一直都被忽視咗嘅，係咩事呢？咁呢位人士呢，佢就話啦，事件一，余女士嘅土地俾咗別人逆權侵佔。咁由於有人呢，就想利用香港嘅逆權侵佔嗰個土地條例呢，去搶奪余女士嘅資產，所以呢，余女士就叫咗嗰啲鏟泥機呢，準備好，給嗰啲咁嘅搶奪土地嘅人離開之後呢，余女士就可以將建築物呢拆毀咗佢。而呢一個行動，法庭就認為並沒有不妥，但係就被抹黑嘅團隊誇大咗余女士將嗰啲鏟泥車鏟向人們啦。呢個係唔正確嘅。咦係咪先？咁法庭大家要明白，每一個文明嘅社會係講證據、講法治噶嘛。咁法庭就話，而這個行動法庭認為並沒有不妥。咁有咩問題呢？咁法庭都判咗啦，咁其他嘅人就唔可以用憑空想象或者用自己嘅睇法去講呢件事啊嘛？你哋又啱唔啱啊？有道理，啱聽啊！咁事件二又有咁聽下先。咁余女士呢，並唔係話因為詐騙而坐監即係開空頭支票事件嘅源頭就係開咗一張呢支票，係借款500萬美元，大概就係3000幾萬嘅港紙啦，就俾咗一個商人。而呢個余女士呢，就唔記得咗曾經開咗另外一張呢嘅支票係9萬蚊左右嘅。而當時余女士呢，就身在國內，後來就有人報警嘅戶口呢，喂，嗰啲錢唔夠但係警方要求余女士去到警署報到。咁同時呢，余女士已經呢支付咗所有呢開出嘅支票，但係呢，余女士就忘記咗呢去到警署報到，而被檢控同埋被判呢要入獄8個月嘅。扣除咗所有嘅假期之後呢，真正入獄嘅係3個月嘅啫。所以余女士呢，並非呢好似一啲嘅抹黑嘅人士一啲嘅人所指嘅余女士係詐騙入獄嘅。係唔同嘅係咪先？啱唔啱即係呢個就係咁啦不過又係嘅，因為呢個余麗莎呢，我喺個節目即係早前啦都跟好多嘅，因為佢講及到張國榮個仔張念同埋嗰個阿 Linky 嘅一啲嘅事，咁我要跟噶嘛，因為我想知道究竟幾時我可以知道或者睇到更多嘅資訊，或者一啲嘅證據，或者一啲嘅 DNA 嘅報告。咁樣如果張念係證實咗啦，係張國榮嘅仔，咁我好開心咁喺嗰個啲節目入邊呢，咁無可否認余麗莎女士俾我種感覺呢，就係有時呢佢做嘢應該係好快手快腳嘅，同埋有時會唔係話咁好記性所以威文有時就會提一提佢啲嘢即係咁咯係有機會因為當時即係聽呢一個人士講余麗莎當時係喺國內噶嘛而佢又唔記得咗個銀行，哎呀爭咗少少錢，因為佢開咗另外一張嘅支票9萬蚊嘛咁好多人都做過呢件事啦我有時都會噶，我自己即係大家要客觀啲睇一件事情又例如有時譬如我個銀行入邊，哇我真係唔記得噶買呢買路整嗰啲整路，跟住又寫咗即係呢啲支票，咁就好多年前仲有用支票噶嘛係咪先咁就唔記得咗，喂爭少少噶咁咪有機會彈票咯係嘛，即係有機會係咁噶咁加上你又可能去咗另外一笪地方，咁警察可能要你報到嘅，我邊度記得啫？可能記咗第二日呢，
有可能係咁噶嘛，係咪先？所以睇嘢都要全面啲先得。你哋話啱唔啱啊？咁擔保朋友出事即係事件3擔保朋友出事呢一單嘢，咁有一個商人呢，就要求余女士呢做擔保人喎。咁擔保嘅金額呢，就係3000萬嘅港元。後來啦，呢位嘅商人出咗事，咁余女士呢，就需要付上巨大嘅賠償金額啦。咁余女士呢，一向呢就幫得就幫嘅，希望令到佢嘅朋友可以渡過難關。但係人心真係好難估嘅，係嘛？得到嚟嘅就係余女士被逼就自僱。咁由於啦喺呢個簽擔保嗰陣時呢，余女士啱啱呢就發生咗被綁架。咁法庭嘅文件入邊呢，就提及到余女士呢喺發生重大嘅打擊之下，精神狀態呢並係唔適合呢簽下呢啲嘅法律文件，嗰啲咁嘅個人擔保3000萬嘅港元嘅，而唔係話某人呢就誤導市民嘅說法，就話啦，呢個法庭認為余女士係精神有問題，咁嗰個人呢即係話余麗莎嗰個人士呢係嚴重誤導市民嘅喎。咁呢位即係做評價嘅人呢就話，我真係唔能夠相信一個身為專業嘅某啲嘅人士啦可以將法庭嘅文件嗰啲判詞呢扭曲，同埋講大話去抹黑余女士嘅喎，係嘛？咁當然啦，以上嘅資訊呢，我只係覺得攞出嚟分享。我覺得如果真係有證據證實嘅，喂，咁我哋要相信證據㗎，乜嘢都要講證據，同埋唔係嘅就唔好喺度亂作故，即係抹黑人啦，係咪先？到底係入邊嘅嘢有幾多係值得我哋去睇嘅咧？咁大家咪睇到啲資訊啦，係嘛？即係我當係一個有咁嘅資訊同大家分享下先嚇。因為近排我發覺都幾多人中意抹黑人。你唔好話近排啦，呢個社會都係嘅。如果你係弱勢社群嘅，你冇得出聲嘅，你冇一啲嘅媒體幫你發聲嘅，或者你係分分鐘窮啲嘅，或者弱啲嘅，或者係好鬼好人嘅，分分鐘有啲人就中意抹黑嘅咯。咁抹黑有啲人當然啦，佢有佢自己個嘅算盤嘅，就係佢將到你嗰個誠信度減到最低啦。今日冇人信你啦，妖魔化你啦。就算呢個世界都係㗎，呢個國際社會嘅舞台都係㗎。有啲嘅西方國家好中意抹黑一啲嘅國家㗎。例如某啲嘅西方國咪抹黑中國咯，話中國係冇人權啦，中國係叫做冇言論自由等等等等㗎。又抹黑即係以前嘅蘇聯啦，話蘇聯係魔鬼啊，共產黨係魔鬼啊，咁係唔係魔鬼呢？佢講下就係啦咩？咁當然啦，有啲嘅西方國佢就好醒嘅，用傳媒周圍去唱，用1把口、10把口、10000把口一路咁唱，咁一般嘅市民係唔知噶嘛？一般嘅市民就覺得啦，哇，個個都話呢個國家或者呢個人係衰嘅，係魔鬼嘅，咁咪個個自然就會相信咗啦，係嘛？咁點可以冇咁易俾人呃呢？冇咁易俾人去揾笨呢？咪就係多啲睇下其他多啲嘅資訊，同埋多啲就用自己雪亮嘅眼睛，或者用時間去等待，究竟係定唔係呢？同埋用個人嗰個接觸下多啲呢一個人或者呢件事係咪真係咁啊？我真係唔知，啱唔啱聽？咁呢位嘅即係做評論余麗莎余女士嘅人呢，佢就話啦，喺以上嘅事件只係屬於呢余女士嘅個人嘅事，余女士係冇做任何傷害人嘅心嘅。反觀某某某所做嘅事就利用人設做一場呢傷人利己嘅事，甚至係懷疑有做一啲嘅疑似嗰啲壞事啦。我相信咁余女士呢，呢個人嘅事呢，就睇得好淡嘅對事對呢啲事，但係對社會不平嘅事，余女士係不得不出頭，為社會出一分力。對於一個都70多歲嘅老人家，我真心咁佩服佢嘅。係啊，因為我睇嗰啲視頻，我覺得佢都幾有義氣喎。呢個余麗莎因為我都話啦，佢似嗰啲穆桂英就花木蘭嗰啲嘅邊個有事佢就會企出嚟去幫嘅。
正如好似之前嗰個叫做法嫂啦法嫂佢因為話法嫂係喺度唔開心啦嘛，成日俾人話，成日又係俾人屈咯，咁佢咪企出嚟咯。試問有幾多人啊？你朋友有事你企出嚟啊？你朋友冇錢你會企出嚟幫啊？你朋友需要擔保喂3000萬大佬佢會企出嚟，你會唔會啊？我相信呢個世界上唔會咁多呢啲人啦。但係呢個余麗莎就會咁當然余麗莎究竟係一個乜嘢人呢？要大家真真正正去睇下佢做嘅事記住對事就唔好對人。佢究竟係乜嘢嘅人呢？咁就大家自己去睇啦。你哋話啱唔啱？卓哥又同大家咧講一啲嘅少少嘅故事啦。今日有唔少嘅人呢都秉持住呢：有理就走遍天下，冇理啦就即係理由即係理據證據無理啦就寸步難行。呢個觀念呢去做一啲嘅事情。有時總係覺得呢對方做錯事啦，傷害咗自己咁一定唔得，我要懲罰下對方先至得嘅。其實啦，成日都係懲罰咗對方，而自己唔係一定會更加開心噶，係咪先？反而呢就會將即係兩個人嘅關係永遠都即係鬧僵咗噶，係嘛？但係大前提就係話咧，有理走遍天下你有理據有證據先得即係你話抹黑嗰啲仲衰啦，係嘛？即係作古仔嗰啲就更加衰啦。話人哋係騙子，其實自己就揸住支嗰啲叫咩老作嘅騙子筆就話人哋係騙子但話精咁慘邊個有啲人係咁慘咩？嗰個阿 Linky 咪咯咁多年幾廿年啦，俾人哋屈啦，話佢係騙子大佬屈佢嗰個騙子，咁有冇出嚟而家解釋邊度有啫？喺80年代初都收咗疑似8000蚊啦，有人話係咪先？咁佢有冇收？咁我唔知，但係佢起碼冇出嚟解釋係咪先？啱啱聽所以啦，能夠寬容別人嘅時候，一定呢就唔好咁鬼孤寒嗰啲孤寒寒嘅寬容唔係好得嘅啫。喺唔能夠寬容嘅時候可以寬容，更加能夠展現咗我哋嘅大度嘛。古語有言，終生讓路，不失尺寸啱啱聽有一個詩人呢曾經咁寫世界上最廣闊嘅係海洋，係咪海洋？比海洋更加呢寬闊嘅係咩？天空咯。咁比天空更加寬闊嘅係咩？係人嘅胸懷咁我哋要得饒人處且饒人，不饒人處也饒人咁呢首詩係邊個寫？雨果啦嘛，係咪先？寬容別人就能夠讓到自己呢成為朋友啦。缺少寬容就會讓到彼此呢永遠個心入邊都有啲嘅芥蒂有啲嘅避忌，有啲嘅唔開心啦。好明顯呢，前者對所有嘅人都有莫大嘅好處啦，係嘛？係不過呢個世界上我又覺得咁因為即係以前因為大家都知啦某啲嘅宗教就話你俾人哋打咗左邊一巴，俾人打埋右邊啦但係呢個時勢有啲唔同噶啦，係咪先？有啲唔同噶，對於某啲人呢，你都要強硬啲得若果某啲人疑似違咗法嘅唔啱嘅，就報警唔可以俾人恰到上晒面先得噶正如又講翻呢一啲嘅世界觀啦好似中國咁以前呢有人哋講，有人哋話唔出聲嘅忍，但係而家唔係啦，唔可以咁樣噶，係咪先？即係好似日本呢一個咁嘅首相佢話若果台灣有事，咁日本嘅軍隊就會介入，即係等等，咁就擺明係恰全世界啦因為佢係戰敗國嘛，佢應該唔可以再抗軍噶，唔可以再搞震冇幫襯噶，搞亂個世界唔得噶。再加上佢就挑戰中國嘅底線啦係咪先？中國而家唔係再點樣忍噶啦都會先禮後兵，但係起碼就用強硬嘅姿態啦，例如做一啲嘅行動啦一啲嘅經濟上去即係制裁下你啦第二就係派有100艘咁上下嘅戰艦喺呢個東海、南海等等日本嘅周邊地方呢進行去演習，同埋啲軍機就不斷氹轉遊花園，即係講俾你聽，喂，你冇恰得就恰，
抹黑得就抹黑，喺度作古仔就作古仔，唔得嘅，啱啱聽。不過一句講晒啦，我希望呢世界和平，同埋每一個人個心境愉快，開開心心。咁我祝定大家聖誕快樂，開開心心。大家買咗聖誕禮物未啊？開始買未啊？未買就準備定啦。咁你哋咁早收到聖誕禮物未呢？咁係咁先，拜拜。